我哋討論咗呢個港女嘅問題嘅，將時間交俾大王，睇佢有咩好介紹先。唔係話有咩介紹，而係想提醒下大家啲嘢啫。咁大家喺冬天嘅時候咧，成日去打火鍋啊，又食麻辣雞煲啊，又呢樣辣啊，嗰樣辣，無辣不歡。因為食完之後咧，又話有暖胃啊，又話驅寒啊咁樣樣。呢樣嘢我都唔識，所以今日咧請嚟咧陳迪倫註冊中醫師啊，同大家講解一下。多謝陳醫師。嗱，大家都成日去打火鍋咧，覺得你又唔夠暖啊，猛加辣椒，辣椒油又好啦，或者係指天椒都好，成碟咁辣椒嚟食。其實咁樣食法係咪真係對身體有幫助咧？冬天啊？其實本身冬天咧食辣嘢咧係唔錯嘅，因為本身冬天比較天氣凍啦，咁其實食辣嘢咧會令到體溫升高嘅，咁其實都有幫助。咁其實我哋食辣嘢咧，其實主要靠嗰個食物嘅偏性咧去糾正，譬如天氣凍啊，對於我哋身體嘅不良影響。咁喺中醫學嚟講咧，食辣嘢屬於辛，咁辣嘢咧其實有發散嘅功用，咁可以散寒啦、去濕啊、解表啊，同埋開胃嘅作用嘅。你頭先所講到佢哋話會暖胃，有冇暖胃嘅作用咧？又？都有嘅。你頭先講到話有散寒啊，有驅濕啊，咁如果人冇呢啲嘢咁嘅時候，佢食咗呢啲嘢，會唔會即係有咩後遺症咧嚇？咁其實我哋講一般健康嘅人，即使食辣啊，如果程度唔係好犀利啦，又唔係成日食嘅話，基本上咧其實身體可以承受嘅。咁食得多餘咗嘅熱咧，其實咧會靠自己去調節嘅。例如我哋散熱啊、大小便啊、出汗咁，其實咧自己可以調節翻平衡嘅。咁你又講得啱喎！我哋打緊邊爐嘅時候食辣嘢咧，哇！成頭汗，成個背脊濕晒嘅都有喎。但係有咩人士咧係即係唔適合食咁多辣，即係淨係辣都唔掂得嘅咧？有冇呢樣？咁其實有兩種體質嘅人士咧就唔適合食辣。第一種係氣虛嘅人士，因為咧氣虛咧平時嘅表現啊，例如容易出汗啦、索氣啊喺度氣會啦、容易感冒嘅人咧，其實就唔適合食太多辣嘢，因為本身食得太多嘅辣嘢咧係會容易耗氣嘅，係啦，咁會令佢更加出得多汗啦，虛上加虛咁樣嘅。另外咧係有一種叫陰虛火旺嘅人士，咁本身陰虛火旺嘅人容易會口乾啊、喉嚨腫痛啊、便秘咁樣。咁食咗辣嘢其實會令到咧本身嗰個水分流失得更加多，而且辣嘢其實傷陰嘅，咁會令到佢哋嗰個平衡失調咧更加嚴重。嗱，你除咗頭先所講嗰兩類嘅體質嘅人士咧，咁如果我特別去針對譬如女性或者係老人家或者細路哥嚟講，佢哋又適唔適宜咧嚇？咁其實首先講下女性先啦。一般我哋嚟講月經前同埋月經期間咧，盡量少食辣嘢。點解咧？因為食辣嘢咧會擴張我哋嘅血管咧，有機會咧令到咧女士咧月經提前嚟，或者咧月經個量比較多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就係孕婦咧盡量少食辣嘢嘅。係啦，因為咧本身孕婦已經容易便秘啦，咁食辣嘢咧其實都會容易便秘嘅。咁如果孕婦便秘嘅情況比較嚴重咧，去排便嘅時候比較用力咧，會令到嗰個腹壓上升嘅，咁令到子宮啊、胎兒嗰個局部嘅環境受壓啦，供血不足咧，其實會影響個 BB 咁樣嘅。咁老人家嚟講咧，就其實咧就冇話特登要戒辣嘅，咁其實少食就可以咯，同埋一個辣度咧，盡量咧微辣就可以。但係老人家有時佢哋氣虛喎，咁仲俾佢食會唔會又再傷一啲？咁所以咧都要睇翻佢本個體質嘅。如果有啲老人家比較健康啊，身體比較平和，其實都不妨食少少辣嘢。即係食少少無傷大雅嘅，細路仔就唔好食啦。係啦。咁如果係咁樣，有唔少人咧，即係無辣不歡，日日都要嘅，咁點樣安排佢去食咧？又咁無辣不歡咧，我哋嚟講我哋中醫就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咧得閒食少少辣嘢咧，其實身體係可以調節得嚟嘅。咁但係我哋講飲食咧，最主要都係咧清淡為主。如果一個人咧真係無辣不歡，唔食辣嘢，覺得冇味嘅話，其實咧反映身體上面咧其實已經有啲失衡㗎啦。咁會如果有食得太多辣嘢，可能就會生痱滋啊、生暗瘡啊、喉嚨痛啊、甚至有便秘嘅問題咁樣。咁你頭先所講到要陰陽平衡，咁如果我真係要食啦，我頂唔順啦，係要食落去，有冇啲食物可以和下佢咧嚇？咁我哋平時食辣嘢，可能打邊爐咁樣咧，可以盡量揀一啲咧清熱啦、辛津啦、潤燥嘅食物，例如一啲魚肉啦、蝦肉啦、苦瓜啦、青瓜啊、木耳啊、豆腐，同埋啲
綠葉嘅蔬菜咁樣。咁另外可能食完辣嘢過一陣消化完就可以食啲生果啦。我哋揀啲比較涼性嘅水果，例如香蕉啊、梨啊、西瓜啊、西柚等等咁樣。咁有冇話啲咩病患嘅人咧係真係絕對掂都唔掂得辣嘅咧？咁其實有2種病患嘅人咧，我哋建議咧就唔好食辣啦。咁第一種咧就係咧患咗痔瘡嘅患者，咁因為咧本身辣椒入邊嘅辣椒素咧，佢會令到咧嗰個痔瘡咧充血啊、水腫比較犀利嘅。咁而且咧嗰個我哋食辣嘢好容易便秘嘅，係啦。咁樣便秘咧喺惡性循環之下又會咧令到咧痔瘡加重。咁另外咧就係一種咧叫做腸易激綜合症嘅病人，係啦。咁腸易激綜合症係咩咧？就係咧一種腸道咧功能比較紊亂啦、失衡啦，同埋咧腸道容易過敏一啲症狀嘅統稱嚟嘅。咁佢症狀會係有腹痛啊、腹脹啊、腹瀉或者便秘咧交替發生咁樣嘅。有時候咧食呢啲辣嘢咧，飲啲凍嘢落去咧會鋸啲，冇咁辣喎，係咪咁理解咧？其實一般我哋建議咧食辣嘢咧最好飲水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要飲飲品嘅話咧，就建議飲翻啲室溫嘅飲品，係因為飲得太多凍嘢本身就係損傷我哋脾陽啦。中醫講話其實飲凍嘢都唔算咁好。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本身食緊辣嘢再飲凍嘢，其實咧會加重咗個腸道嗰個刺激啊。咁另外好容易會產生腸道嘅不適咯。咁一般就建議可能飲啲竹蔗茅根啊、夏枯草啊、五花茶啊、菊花茶嗰啲。唔怕涼咩？夏枯草嗰啲唔會話太涼咩嚇？咁其實所以咧配合個飲食咧，即係如果你本身已經食緊麻辣火鍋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想調和翻嘅，咁其實嗰啲咧都唔怕嘅。多謝晒陳醫師俾大家嘅忠告啊！大家跟住呢一個方向去咧，咁啊正確啦。多謝晒你嚇，多謝晒你，陣間翻嚟再見。天氣凍，除咗食辣。